都和他的門徒起身，前往腓利伯的好撒勒那附近的村莊。在路上，耶穌問自己的門徒說：人們說我是誰？他們回答說：是洗者約翰。也有些人說是厄利亞，還有些人說是先知中的一位。耶穌又問他們說：你們說我是誰呢？伯多祿回答說：你是默西亞。耶穌就嚴禁他們，不要看任何人談給他。耶穌便開始教訓他們，人子必須受許多苦，被長老、司祭長和經師棄絕，且要被殺害，但3天以後必要復活。耶穌坦白地說了這番話，伯多祿便拉耶穌到一邊，開始揀責他。耶穌卻轉過身來，注視着自己的門徒，責斥伯多祿說：撒旦退到我後面去，因為你所體會的不是天主的事，而是人的事。耶穌於是召集群眾和門徒，對他們說：誰若願意跟隨我，該棄絕自己，背起自己的十字架，跟隨我。因為誰若願意救自己的性命，必會喪失性命；但誰若為我和福音的緣故喪失自己的性命，必會救得。裡面頭先聽到，信德也是這樣，若沒有行為，自身便是死的。雅各伯提醒我哋嘅信德要有堅定嘅。如果我哋為天主為人，當我哋見到有人冇衫着、冇嘢食，我哋就會毫不猶豫咁同佢哋分享我哋所擁有嘅嘢，唔會佔佢哋便宜。今日嘅福音裏面呢，耶穌問佢嘅門徒，人哋話佢係邊個？如果呢個問題問我哋會點答呢？每一個基督徒都有一個使命，就係傳福音，就是我哋可以生活作證，活出天主聖言。我哋點樣
個傳福音係乜嘢？有好多人都未認識耶穌。如果我哋話俾呢啲未認識嘅人，未認識耶穌嘅人知耶穌係邊個，呢個都係我哋要做嘅傳福音。我哋傳福音唔係話俾其他人聽，天主教係邊個，係乜嘢，係呢個嘅人。第一係我哋傳福音係耶穌係邊個。我哋每一個人每一日都要喺日常生活當中遇到呢一個問題：耶穌係邊個？當我哋生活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有時唔開心，或者有不如意嘅事發生嗰陣時，我哋好容易就會質疑天主嘅存在。我哋可能會覺得被遺棄，有時我哋可能會話天主都唔公平嘅。好多時候，我哋睇到嘅嘢，其實唔係天主嘅。而裡面，頭先聽到，傳德也是這樣，若沒有行為，自身便是死的。雅各伯提醒我哋嘅信德要有堅定嘅。如果我哋為天主為人，當我哋見到有人冇心着冇嘢食，我哋就會毫不猶豫咁同佢哋分享我哋所擁有嘅嘢，唔會佔佢哋便宜。今日嘅福音裏面呢，耶穌問佢嘅門徒，人哋話佢係邊個？如果呢個問題問我哋會點答呢？每一個基督徒都有一個使命，就係傳福音。就是我哋可以生活作證，活出天主聖言。我哋點樣傳福音呢？呢個傳福音係乜嘢？有好多人都未認識耶穌。如果我哋話俾呢啲未認識嘅人，未認識耶穌嘅人知耶穌係邊個，呢個都係我哋要做嘅傳福音。我哋傳福音唔係話俾其他人聽，天主教係邊個，係乜嘢，係呢個嘅人。第一係我哋傳福音係耶穌係邊個。我哋每一個人每一日都要喺日常生活當中
回答呢一個問題。耶穌係邊個？當我哋生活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有時唔開心，或者有不如意嘅事發生嗰陣時，我哋好容易就會質疑天主嘅存在。我哋可能會覺得被遺棄，有時我哋可能會話天主都唔公平嘅。好多時候，我哋睇到嘅嘢，其實唔係天主嘅旨意。聖伯多祿祝福得默西亞可以從敵人嘅手中拯救人民，永遠都唔會俾敵人擊敗。其實耶穌接住天主聖父，嘗試解釋俾我哋知乜嘢係愛，直到佢喺十字架上獻出咗佢自己嘅生命。今日耶穌話俾我哋聽，如果跟隨佢嘅人，我哋背起自己嘅十字架跟隨佢。有時我哋好多次，我哋其中之一，我哋嘅十字架係會好似聖伯多祿咁，唔識接受天主嘅旨意。耶穌伯多祿咁，因為你所體會嘅唔係天主嘅事，而係人嘅事。我哋繼續祈禱。因為天主聖父無條件咁俾咗佢嘅仔耶穌，我哋請求我哋佢哋罪惡離開罪惡同埋死亡，唔單止係肉身嘅死亡，仲係靈性上死亡。讓我哋祈禱，因為天主係我哋，耶穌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救主，幫助我哋離開罪惡，正行佢嘅旨意，使到我哋裝強信德，活出佢喺十字架上嘅成